阿陳茂波。咁但係唔保之後點樣喎？因為而家有好大嘅變數咧，就係而家金融界今日呢一單嘢。咁啊就係話大陸咧據報啊係嘛？據報而家傳緊㗎啦，就話大陸咧就而家開始就向境外嘅保險保單嘅收益徵收稅項喎。咁呢個就係當然打擊走資啦。仲要唔係喺中文媒體嗰度傳喎，喺英文媒體嗰度傳喎，你會見到係嘛？係啊，當然就係打擊走資啦。咁啊，而家就好多即係而家搞到咧，就保險界咧就哇，即係都風聲鶴唳啊！啲保險公司今日啊話一開市啊就直插啊，咩保誠嗰啲喺英國，保誠嗰啲啦，即係嗰啲香港做得好大嗰啲啦，係嘛？即係 AIA 啊、保誠啊、匯豐啊，匯豐渣打都係啊。係啦，咁啊就總之你做得多境外生意嘅，你都大鑊啦，係嘛？條數都好難計，唔係本身因為其實你而家開戶都好難。咁而家仲要徵稅添，即係過咗海就神仙啦，係嘛？你應該就係，你開到戶咪得咯，係嘛？咁而家唔係啊，過咗海都唔係神仙啊，過咗海咧都俾人哋咧拉翻落凡間啊！仆街！即係而家呢啲嗰啲大陸佬啊，以為你過咗海，係啊，嗰啲大陸佬啊，即係想買保險嚟走資啊嘛，早幾年好興啊嘛，而家你再想買保險就好難啦。10幾年咁你過咗海嗰啲神仙咧都拉翻落凡間添嗱，共產黨就係咁霸道。佢而家有一話徵咧，就徵20% 個人所得稅，咁啊搞到保誠啊喺倫敦喎，咁啊就倫敦嘅保誠咧都已經話急插到13% 喎，咁啊就創下3年嚟最大跌幅啦。咁而今次嘅徵稅咧，主要係針對兩方面嘅保單收益，分別就係紅利派發同埋預繳保單所產生嘅預繳保費所產生嘅利息收入。咁啊，稅務律師就話啦，而家北京、杭州已經出現咧執法個案，早期嘅執法個案嗱，呢個就係咪同琴日我哋所講啊？嗰個叫鎖國法啦，佢做完先立法嘅，而家咪就係做完先至嚟立法咯。北京、杭州已經有執法案例啦，做得到喎。反正都做到啊，不如立埋法佢咧名正言順啦，咪玩晒咁樣就話埋俾你聽嗱，我哋真係做㗎啦。呢啲咁嘅做法本身就應該係偷偷摸摸，啲網友咧就都講翻啦。嗰陣時叫遠洋捕撈啊嘛係。咁啊就話咁正因為做得掂啦，係嘛？咁啊就話咁我哋以前就話立法就要做可行性研究啊嘛。佢而家做俾你睇可行咧，就係已經係可行性研究啦。屌你真係大陸就係你唔好以為嗰啲鳩流流啊，真係都有可行性研究啊，咪就係咁樣做俾你睇呢一隻咯。咁好啊。咁而家就係話咧，就嗱最重要咧，最大鑊咧，就係話今次可以順利推行今次嘅徵稅嗱，你越聽越驚啊！其實就係得益於共同申報準則嘅全球金融數據共享機制。以前可以避稅，但係而家唔得，點解啊？因為原來咧早年咧就係話 G20咧就搞咗一個叫做係呢個 Common Reporting Standard 即係而家我哋睇英國啦，呢邊都有講啦。係嘛？即係英國嘅呢個係咪稅局啊？稅局咧都有介紹過呢個叫 Common Reporting Standard。咁就係 G20同埋即係OECD 啦，即係開發國家啦，佢哋即係其實去做呢一套，即係其實打擊嗰啲叫 tax haven 啦，係嘛？嗰啲逃稅天堂啦。咁啊就即係令到大陸嘅稅局咧都因為 G20 有份啊嘛，咁你中國又係 G20 嘅一部分啊。大家一齊咁樣合作啊嘛，咪知道你班友走咗資之後，你哋啲錢係點樣嚟，我咪可以收咯。令到大陸稅局可以有效追蹤嗰啲境外保單嘅詳細資料，堵塞以往投保人避稅嘅漏洞。佢係點樣做咧？嗱，我講晒成個流程俾你聽。個流程好簡單啫，香港保險公司咧就會收集嗰啲保險公司或者銀行就會收集嗰啲客戶嘅稅務居民身份。每年咧就會將你嗰個資料咧交俾香港嘅稅局，而稅局咧就會自動交你嗰啲咧就會交俾中國國家稅務總局。即係話，如果你係中國嘅稅務居民，你喺香港買一份保險，係投資型嘅保單，有大量嘅現金價值嘅話咧，理論上呢啲資料咧就可以透過頭先嗰個 CRS 咧嚟去交換。而 CRS 啱啱推出嘅時候，其實係2017年，即係6年前去推出嘅。咁大家都即係開始就以為，淨係交嗰啲咩咧？
就係嗰啲申報嗰啲叫做係即係銀行資料，即係嗰啲銀行戶口資料，即係交換銀行戶口啫，係嘛？原來之後咧，交換嘅數據一路擴大，包括銀行保單、cash value in insurance、年金、投資帳戶、基金同埋股票戶口。而好多香港嘅儲蓄保險咧，其實就係 CRS 所講嘅 financial account， 即係唔係再係銀行，即係你再避，你唔好以為買保險可以避咗申報嗰樣嘢，冇得避。而入邊咧，透過呢一套準則交流嘅內容咧，係比好多人想象多喎，包括你嘅名啦、出生日期啊、地址啊、稅號啦、保單號碼啦。年底帳戶保嘅價值啊、利息啦、派息啦、收益啦呢啲啦，唔一定每樣嘢都交換嘅，但係足夠令到稅局知道原來你喺香港係有份保單嘅。咁自然中國嗰邊咧就要求你去解釋咯，係嘛？再加上而家仲有一 AI 嘅工具去做大數據分析啊嘛。咁大陸嘅稅局咧，其實開始就做大數據去分析，就好似出入境記錄啊、香港開戶啊、保單啊、外匯申報啊、銀行資料啊、個人報稅啊，呢啲嘢全部都可以做交叉比對嘅。你報年收入係40萬啊，係嘛？但係而家你呢個 CRS 顯示咧，喂，原來你喺香港有份保單係值1200萬港幣喎。咁稅局自然就敲你門問啦。你啲資金來源，你啲錢點樣嚟嘅？收益有冇報稅？咁你一定冇啦，點啫？答你唔到。以前咧就靠人手查唔到，而家 AI 幾分鐘就可以篩查出嚟啦。變咗咧，話俾你聽啦，香港嘅保單唔再係黑盒啦。以前好多人大陸人覺得啊嘛，去香港買保險，北京唔會知嘅。但係而家嘅情況唔同啦，保險公司咧就有義務咧。就有嗰個叫做係 common， 即係嗰個叫咩嗰個共同申報嘅制度，嗰個 CRS 嘅義務。咁客戶啊，你係中國稅務居民嘅話咧，就要交呢啲資料上去。咁而家市場咧，呢個就最後尾喎，影響到香港噶咯喎。係啊，所以就話啦，你咁冇開心咁快啊？而家你做嗰啲咩，即係金融界。你舐到嗰班人唔好開心咁快啊！咁你而家香港嘅啲保險仲有幾大嘅避稅吸引力？最大嘅價值就可以避稅啊嘛。避稅走資，如果你冇呢樣嘢嘅話，我做咩嘢要喺你香港嗰度買保險咧？係啊。咁對於中共嚟講咧，其實佢而家就主要3個原因啦。第一，佢應該做；第二，可以做。應該做咧，就係因為近年有財政壓力。大陸嘅地方財政壓力就越嚟越大啦，係嘛？即係我哋頭先講啦，即係我哋琴晚講啦，地方債嘅問題，咁而家佢透過咁樣去追翻嚟，人窮私救債啊嘛，係嘛？同埋仲有第二樣嘢，咁你習總覺得好唔公平，即係而家你即係打壞咗佢嗰個如意算盤，佢如意算盤就係話我唔夠內房，唔夠內債，我希望一枝獨秀，谷出口即係呢一個係啦，谷出口，單天保至尊。但係谷出口我谷到翻嚟咯，但係點解保唔到至尊嘅？因為你賺到啲錢翻嚟好似筲箕咁流翻晒出去咯，係嘛？咁而家咪追翻嚟咯，咪去填補呢個筲箕嘅漏洞咯，係嘛？同埋如果你唔追嘅話，啲地方政府長期冇錢還要你即係北京嗰邊做補貼，你北京邊有咁多錢補貼啊？喂，你諗下喎，我哋下個禮拜嗰個乜鬼嘢啊？白海豚啊，你話減弱咗啫，上海繼續硬食㗎係。咁你即係呢啲全部都要錢㗎，係嘛？咁你而家又咁有型，又話唔肯咩啦？又話唔肯，即係而家唔自在，你話震唔震在？面子大過天啊，係嘛？都唔係啊，都已經唔係佢賑唔賑災嘅問題啊！佢有機會打到上北京啊嘛，打到上北京，習近平漏水，揾咩錢補咧？呢個就主要啦，就係因為個應該做就係因為財政壓力好大啦，係嘛？要錢啦。第二就係可以做就係技術成熟啦，就係因為有 AI 嘅即係嘅篩查啊嘛，唔使人手去做啊嘛，係嘛？咁而對香港嘅保險業嘅影響咧，就係市場開始擔心啦，未必真係20%嘅稅嗰個稅率本身
係深層嘅轉變，就係即係好多以前有好多大陸嘅客戶又覺得就係話喂，香港保單應該即係好似瑞士咁啊！而家你嗰個資產規模好似大過瑞士啦嘛，係嘛？一定大過瑞士。香港嘅保單有一定程度嘅私隱同埋境外資產配置優勢，呢個就係以前覺得。如果未來跨境金融嘅資料越嚟越透明嘅話呢，部分客戶可能要重新評估係唔係仲值得專程嚟香港投保。即係你講嗰啲咩產業都假。喂，我記得即係呢一個差唔多10年前啊，我哋啲保險 friend 啊講啊坐喺度收錢噶嘛，大陸佬過嚟買保險。係啊，咁而對依賴內地新業務嘅保險公司嚟講呢，即係而家你見到寶城、友邦呢一啲咧，自然就擔心新單嘅增長就會放慢。咁啊，就嗰啲咩股份啊，嗰啲咩而家相關股份呢啲就你就見到係咁跌啦。係嘛？一定啊！就係咁樣啦。其實好多嘢你發生緊，我